歡迎收睇嘅 Wing Man Channel，我係文哥啦。今日啦就介紹一種食物俾大家睇下啦。事不宜遲咧，我而家就手頭上有呢一包雪餅嘅。事不宜遲就而家等我講解下佢嘅雪物，同埋試實下佢嘅品味又如何俾大家睇下啦。話咁快，我就將包薯片放咗喺張台上邊啦。事不宜遲，就而家睇下最基本嘅嘢啦。呢包啦就係叫類似雪餅嘅嘢啦，又係呢個國家生產嘅品質。我嘅呢包嘢咧就喺一間商鋪嗰度買嘅。我呢一句咧就話寫住用奶油生產，呢個係獨立包裝，可以分幾次食嘅。又係反轉頭睇下啲營養成分先啦，就啲呢個啦。事不宜遲，佢又唔知點解又會有個聯絡電話俾大家睇下佢喎，呢個唔知點解啦。事不宜遲，就而家我就試食俾大家睇下佢嘅味道如何啦。話咁快啦，我就開咗個袋啦，就攞咗一包仔出嚟，同埋開咗個袋啦，試食咗一部分。試食嗰陣時啦，我發現咗啦，原來佢呢塊餅咧，我都可以用口咬到少少嘅，但係咧通常咧，我就會覺得我應該要搣開少少嚟咬，或者搣開一半放落口先食到啊！頭先我哋睇下呢啲雪餅啦，佢上面奶油啦都幾平均分喺面積唔同嘅位置上邊，咬得到啲奶油味。同埋咧，佢呢個面積咧都幾大下嘅喎，你唔好話闊度。而佢嘅厚度咧，我覺得睇落去啊都有約莫6至7 cm 厚啦。我食落個味道啦，就非常之可以嘅，因為佢又味甜少少啦。佢如果雪餅咧咬落去咧，我又唔係話佢都係鬆，都係脆脆地，咬落都聽到啲聲㗎。之後咧，呢個雪餅咧，其實啦，我哋咧有好多另外都有個地方都有生產一個叫牌子嘅，我都係由雪餅出，同埋應該有多一款叫做幾款唔同嘢嘅，我就試呢一款先啦。呢個雪餅咧，通常咧就獨立包都係可以分俾3至4人同時分享嘅，或者下午茶做一個小食。最基本咧，佢都會有個有限時間俾大家睇下，同埋啦，佢裏邊獨立咧都會有一包防腐劑防腐緊，梗係包防腐劑係唔食得噶啦。嗱，呢個袋咧都透明乾淨，反轉去啦，就係呢個國家出名啦，都係講呢個咧就叫原來咧就係叫北海道生產嘅，佢個用佢啲當地料啦食物。嗱，而家我有示範咯，因為我反轉嚟，我食一啖啦。聽到聲㗎嘛，先應該係咪啊？嗱，味道都非常之可以，又唔偏甜又唔偏鹹啦。咁咧條片咧就介紹到呢度啦。歡迎收睇嘅 Wing Man Channel，我係文哥，同埋訂閱我嘅頻道。